有冇發現咧？好多人咧日日習慣咧 set 好多唔同嘅目標啦，日日都望住個願景板，口口聲聲話要效法依家新世代嘅成功學啊，以終為始。但係坦白講，呢啲唔係結果論，呢啲係用期待結果嘅幻想去逃避當下嘅改變。因為我哋大腦咧其實係帶住舊有嘅筆去運行嘅，本能上咧佢淨係想享受結果帶俾你嘅利益嘅啫。但係我哋習慣拒絕咗面對重新去改寫底層嗰種意識嘅肌肉痛苦。如果你淨係想取易不取難，等到不勞而獲，你想要實現願景嘅可能接近係零啊！喺依家呢個新世代咧，我哋要選擇一個聰明啲嘅做法。真正嘅結果論咧，係當你鎖定嗰個結果，你就要用一個反思維反推，係啦，用一套理性除錯嘅系統。因為任何你潛意識唔知嘅，譬如豐盛成功，大腦咧一概咧歸納為危險嘅。如果你唔願意強行咁樣按暫停掣去重新寫過嗰啲恐懼逃避嘅舊數據咧，就一直都會喺度。你設定再幾多嘅目標啦、新嘅願景啦，都只係寫緊同一個失敗嘅結果。我哋下集借腦升級再見。